大家好啊，好啦，咁啊又係啊，我哋兔孫啊，係啊，咁啊同大家就係分享下一啲占星嘅信息啦。係咯，咁呢一個月份咧，其實因為係日月食嘅週期啦，咁然後獅子座嘅日食咧，咁就啱啱冇幾耐之前形成咗。咁其實咧呢一個即係踏入7月嗰日就係啦。咁然後咧嚟緊咧都仲有一個月食嘅。咁所以咧，係講緊呢一個月份，其實就係正正式式咧，真係為我哋嘅人生咧去揭開一啲嘢嘅。係啊，咁因為啱啱即係都搬咗 office 都未夠一個月，咁然後裝咗 WiFi 啦，而家個 WiFi 咧就順暢咗好多啦。咁我記得上次咧就係 WiFi 斷咗線咧，所以就係做唔到嘅。好啦，anyway，咁其實咧都講緊我哋即係呢一個係啦，咁喺新嘅寫字樓呢邊咧，咁其實就成個環境都好舒服啦，即係舒服好多。咁然後呢一度亦都靜啲啦，咁亦都係可以咧大家如果你上堂嘅話咧，咁就係會安心啲啦。係啦，咁然後係啦，咁想講啲咩咧？就係呢一個月份咧，其實係正式打開咧2026年嘅一個變化嘅。係咯，2026年其實都就嚟完結啦。咁但係而家先至喺，其實呢一個咧係因為木星啊。咁木星咧就係上個月底咧先至正式進入獅子座，咁係世界盃期間嚟嘅，仲係。咁但係咧，到底嘅係日食又喺獅子座發生啦。咁南北交點咧，亦都係喺今日咧就正式轉入咗去獅子座同水瓶座呢條軸線。咁南交點係喺獅子座，北交點就喺水瓶座。咁呢啲咩嚟嘅咧？其實咧，你如果有興趣占星嘅，當然係會知道啦。咁但係咧都唔緊要嘅。其實呢一個咧，正正就係咧，我哋到底如何因為自己個人力量而開拓咗屬於自己時代嘅一個象徵嚟嘅。咁所以點解呢一件事係咁緊要？就係因為如果呢個日食係真係開始話俾我哋知咧，原來過往有好多嘢，你以為係好似做緊自己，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其實原來嗰個自己咧，都係講緊係一啲你嘅包裝，又或者你嘅一啲形象，同埋就係你對於乜嘢係自我啊。咁然後自我呢一樣嘢咧，係可能人哋點樣去確認你嘅身份啦，同埋人哋點樣睇你。咁但係咧，而家開始咧，就反而係即係喺呢一方面咧，要再成長同埋蛻變。就係因為你要喺呢一個自我入邊咧，係再有一啲新嘅嘢走出嚟。咁然後呢一樣新嘅嘢咧，亦都係需要同我哋如何去有更多嘅連結有關嘅。因為水瓶座咧，其實係象徵同大眾嘅連結啦，同埋我哋個方向咧，亦都係喺呢一度嘅。咁同大眾嘅連結，咁其實就係唔係講緊你咩人都要去知道，或者咩人都要識。但係總之就係咧，可能要喺呢一個族群入邊，係仍然揾到自己嘅身份同埋定位。咁但係因為咁樣咧，而更加確認，如果人哋一早就見到你嘅話咧，咁你亦都唔需要刻意咧去點樣去 show off 自己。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咧，到底我哋點樣可以真係將自身本身有一啲覺得有力量嘅嘢，然後我哋亦都可以同身邊嘅人去連結，去打開呢個關係。而呢一件事咧，正正就係木星獅子座喺即係2026年7月尾入咗去，咁然後到2027年嘅年中，咁佢離開之前咧，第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嚟嘅。咁所以咧喺呢一件事入邊咧，我哋可能有好多嘢，即係一啲舊嘅關係啊，又或者係舊嘅不合時宜嘅嘢咧，我哋要離開啦。咁亦都有可能咧，就係喺呢一個過程入邊，我哋係會有好多未知啊。咁同埋咧，嗰個恐懼咧係可能係放到好大嘅。咁因為嗰個恐懼咧，就係如果我哋唔可以再用以往嘅方式去繼續做自己，即係真係繼續去經營嘅話，咁跟住會點呢？咁而呢一件事又可唔可以令到我哋咧真係繼續去提升同成長，或者成長嘅方向到底喺邊度啊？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先至係重點嚟嘅。所以而家咧，可能我哋要覺知嘅模式啦，咁我哋係即係除咗占星之外，仲好多一啲身心靈治療嘅嘢啦。咁其實係因為咧，我哋如果唔發覺我哋自己好底層嘅核心嘅模式係點樣去經營我哋日常生活嘅一切咧，其實亦都有可能就係我哋會
唔知點解好盲目地咧，就係停留咗喺某一個階段嘅自己。咁停留咗喺某一個階段嘅狀態，同埋嗰個自己可能曾經令你覺得好滿足嘅，但係而家咧可能就唔止係因為咁樣咧，而即係你就需要進步啦，即係唔可以再喺嗰個階段入邊去輪迴。咁然後咧呢一件事咧，到底我哋發唔發現，到底我哋要啲乜嘢，同埋我哋嘅滿足感係嚟自於邊度？咁呢一個就係重點啦。其實咧，而家呢一個月份咧，個火元素咧係好勁嘅。咁你講起火元素咧，本身咧2025年至2026年咧都已經係主導噶啦。咁但係因為咧上年咧木星喺巨蟹座咧，佢係水元素，咁所以咧都仍然係有一啲咧，即係叫做我哋可能水元素咧，其實係象徵咧，就可能我哋好大眾嘅聲音啦，同埋係一啲咧我哋平時好日常生活嘅嘢，咁係一啲叫做我哋好 casual 係啦，即係總之就係一啲咧叫做令到我哋覺得咧係窩心嘅嘢。但係今年咧就即係叫做木星都喺火元素嘅獅子座咧，咁其實就講緊咧我哋個火上加火，咁又唔係加油嘅，咁又唔使太擔心。咁但係總之咧就係呢一團火到底如何係因為我哋即係嘅熱血，然後如何係因為我哋對於生命嘅信任，同埋我哋如何真係因為咁樣而揾到我哋嘅定位同價值。咁而呢一樣嘢咧就係重點啦。咁所以咧，今年咧即係更加要小心咧，即係一啲個人層面嘅一啲意外啦，同埋一啲真係關於火嘅災難啦，即係希望真係唔好再有啦。咁水咧就變咗更加重要啦。咁係因為咧只有水咧先至可以平衡火元素，即係太多火元素嘅威力。咁其實咧兩者係冇衝突嘅，即係表面上咧佢哋係真係唔會吻合嘅。但係總之咧就係有一啲嘢咧，我哋點樣可以真係重新出發去欣賞啦，同埋我哋點樣可以真係信任乜嘢係大家真心嘅流動啦。咁其實呢啲咧都係好水元素同火元素咧都好需要嘅一啲嘢嚟嘅。咁所以咧喺現階段，咁我哋如何真係可以打開一個新嘅領域，同埋最緊要就係咧，我哋開始發覺咧，我哋嗰個滿足感係嚟自於邊度？咁如果我哋個滿足感係嚟自於人哋嘅讚美，或者我哋嘅滿足感咧係嚟自於一啲榮耀，咁其實可能呢一樣嘢咧就係要再轉化啦。咁佢轉化成為啲乜嘢咧？就係一種滋養。咁而呢一種滋養咧，係可以令到可能身邊嘅人都好歡樂啦。咁同埋亦都可以咧，係因為咁而我哋叫轉化咗一啲危機嘅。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咧就係會越嚟越精彩啦。咁而呢種精彩咧，亦都唔係淨係屬於我哋個人嘅，因為北交點喺水瓶座咧，其實係講緊我哋呢一種精彩咧，係真係唔知點解會帶動到好似成個甚至成個社會咯，即係可能你周遭嘅人，同埋我哋真係所有認知嘅人，咁然後點解佢哋都會因為你嘅出現而覺得係開心呢？咁其實呢一個位呢，如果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咁呢，其實成件事咧真會好澎湃。咁一年後嘅今日到底會發生咩事呢？其實真係而家都好難估計同埋好難想像。係啦，咁係啦，兔孫就繼續做兔孫。咁係啦，佢係一隻貓，咁然後佢永遠都係一隻貓。咁但係咧，佢點解做嘅嘢係會咁吸引，同埋點解佢會令到咁多人去覺得佢嘅出現就係一種療癒咧？咁呢個就係佢嘅天性咯。咁如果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呢一種天性嘅話，咁其實可能我哋咧係真係會有能力去帶動到好多一啲我哋意想不到嘅嘢嘅。係啦，咁其實呢一個月份咧，咁就係會一個轉捩點啦，就係因為一定會有一啲叫做好似新舊交替嘅嘢發生，而令到我哋開始發覺咧，好似我哋係咪呢一個族群嘅咧？又或者我哋係咪叫做係咪可以繼續一齊咧？係咯，咁其實所以喺呢個月咧，都聽過唔少朋友咧，可能係要面對一啲分離啦，要面對一啲可能事業上嘅轉變啦、轉型啦。咁無論係你自己直接有轉變，定係周遭個環境再轉變，然後跟住唔知自己可唔可以留低，或者自己可唔可以真係喺呢個時代入邊駕馭一啲嘢咧？咁其實呢一個咧都講緊，我哋首先真係要喺呢一個好似一個大氣候底下，仍然真係認知到自己嘅身份同價值。因為咧，我哋如果真係好確認我哋係喺呢一度係有咁樣嘅力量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唔知點解唔會驚㗎。咁我哋亦都會有咁嘅勇氣咧，去試一啲新嘅嘢。
同埋我哋會因為試過新嘅嘢咧，然後我哋開始咗一個新嘅視野，而呢個新嘅視野咧，亦都可以令到我哋係接下來嘅所有嘢咧都會更加精彩。係啦，就係咁啦。係咯，咁唔知大家會唔會即係明當中嘅意思啦？咁啊，因為咧獅子座咧，其實佢係一個好象徵自己嘅一個星座嚟嘅。其實咧，每一個即係每一個星座其實都係即係都嗰個人都一定會覺得代表緊自己嘅。但係咧，偏偏係獅子座呢一個核心咧，因為太陽係守護獅子座，咁而且咧獅子座亦都係代表王者。咁到底乜嘢係王者咧？咁然後王者就係佢去到邊度都有人認得嘅，做埋邊度都有人可能為佢而歡呼嘅。咁但係咧，亦都邊度有人認得嘅話咧，咁你會唔會好驚先？咁同埋你會唔會咧開始發覺，如果你做過某啲衰嘢俾人認得，咁點算咧？咁就係呢啲啦，恐懼。呢啲就係咧背後嘅陰影，同埋背後嘅一啲我哋未有信心嘅嘢。咁而呢一樣嘢咧，正正就係今個月份係可能推向高峰嘅。咁而嚟緊嘅月食咧，咁係8月28號，咁係雙魚座嘅月食，所以咧嗰個月食咧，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咧開始發覺，原來咧嗰個即係點樣喺內心去穩定，而因為佢係水元素咧，咁偏偏又同獅子座呢一個月份咧係最叫做陌生嘅。咁然後呢個係個星座嘅關係嚟嘅，雙魚同獅子係最陌生。咁然後即係當然啦，個個星座都有佢自己嘅陌生人嘅。咁偏偏就係呢一個月咧。因為嗰個即係個星象嘅關係咧，咁就係佢唔知點解係變咗係一個即係好矛盾啊！係啊，即係其他月份咧都好通常咧都係對等嘅，但係今次咧就竟然係有一啲嘢咧唔係好關事，但係咧又背後好似有啲奇怪嘢，咁就係呢啲啦，就係陌生感啦。咁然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月食就係雙魚座，咁然後係代表我哋人真係會經歷嘅所有嘢。同埋係代表咧有一啲嘢叫完結，咁所以咧我哋真係可能喺情感上，我哋要知道到底係因為啲乜嘢而參與過某啲事情，然後跟住而家我哋係如何完結，然後再開始。然後跟住呢一個月食咧，因為佢都係一個即係叫清洗嚟嘅，所以我哋咧真係可能要了解下到底我哋心靈上需要啲乜嘢啦，同埋有邊啲嘢咧係真係可能喺人性上係必然會發生，然後我哋需要好好地接納呢一面，然後我哋先至會成為完整嘅自己咧。其實成件事咧就係好 perfect match，即係成件事咧就係講緊原來咁樣先至係真正嘅完整啊！咁如果呢一個完整呢，咁係可以令到我哋更加有信心去向前行，同埋更加真係知道嗰個力量係嚟自於邊度。咁成件事呢，就真係天衣無縫啦。係啦，咁世事有冇咁完美呢？係真係有嘅。咁而世事咁完美嘅話呢，咁我哋會變成點呢？咁其實我哋咪就係可以喺適合嘅場景可以做返自己咯。咁所以呢，我哋點解話呢一個月呢？如果真係發生咗一啲即係叫好似有一啲新舊交替嘅嘢，而家出現緊啦。然後跟住到底點樣可以落幕，同埋到底我哋點樣可以真係接受自己嘅過去，同埋原諒一啲過去嘅嘢。原諒其實有時係講緊即係咁又真係嘅，即係我哋算啦，都唔諗啦。嗱，呢啲都可以係嘅，但係咧，你係咪真係唔諗，同埋係咪真係可以放得低咧？咁我覺得真係要問自己先知嘅。咁 anyway。就係講緊，如果我哋真係仲知道過去嘅嘢係令到我哋好留戀，或者嗰種感覺係令到我哋好留戀，其實我哋可能係真係需要了解下，其實我哋係咪而家應該更加獨立啲啦，更加可以照顧自己啦，咁更加可以咧，真係喺一個叫做新嘅環境入邊，都依然係信任自己可以駕馭。咁呢一個咧，亦都講緊就係呢一個月係一個轉捩點啦，係啦，咁到9月啦、10月啦，咁其實都會有啲即係叫做幾勁嘅星象。今年真係個個月都有啊，好得人驚啊！咁然後到底係咪真係再咁震撼咧？咁其實咧9月金星逆行係咪9月咧？係啦，即係總之金星入咗天蠍座之後咧，其實佢就係會開始有個逆行嘅週期嘅。咁然後咧，所以佢留喺天蠍座會特別耐今年。咁然後跟住明年年初咧就會有火星逆行啦。咁所以咧，其實枕住咧，我哋都係有一啲嘢咧，係就叫做好個人層面咧，係要淨化同埋回顧，同埋係要提升。
咁然後到底有啲乜嘢係真係可以代表到自己，同埋你而家呢一刻你終於發覺有邊啲嘢係最重要喺你生命入邊嘅最重要呢？其實而家就係啊，即係呢一個月呢，其實佢反而呢係俾咗一個焦點我哋嘅。咁而有翻呢個焦點之後呢，我哋亦都唔需要擔心呢，到底外在係發生啲咩事，然後跟住自己係應付唔到，或者我哋係參與咗啲乜嘢係好似太多，又或者係冇參與過。咁其實到底有邊啲嘢係真係代表自己，而你係冇消失到嘅話呢，咁就得㗎啦。係咪好簡單啊？係一啲都唔簡單。咁但係呢，我哋真係嘅，其實即係關於咩叫代表自己呢？其實本身係一件好簡單嘅事。但係咧，如果我哋混雜咗好多一啲叫複雜嘅思想啦，同埋我哋好似有啲嘢呢，係背後有太多嘢差異同妒忌，類似係咁樣嘅嘢嘅話呢，咁其實我哋就會變咗咧，好似真係想代表自己嘅時候呢，其實就會反而覺得呢，即係真係處處有顧慮嘅。咁如果我哋真係毫無顧慮嘅話呢，咁其實會係啲咩嚟嘅呢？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呢，先至係真正令到我哋可以成長嘅一頁嚟嘅。然後我哋做咩要顧慮咁多呢？咁同埋我哋係咪真係懷疑自己做錯呢？咁如果喺呢一種懷疑入邊，我哋而家開始俾翻信心自己呢，其實呢一件事呢，先至係我哋開始要逐漸去認識，就係咁啦。好啦，咁係啦，咁我哋係啊，今晚有課啦。咁然後新嘅占星初班咧係全新設計，咁係因為咧黃道12宮位同埋我哋真係地球或者人啊，咁我同我生命嘅結構入邊咧，到底點解佢會有咁樣嘅關係，同埋點解我哋會聯繫到呢一種嚟自宇宙嘅能量，係令到我哋識得選擇我哋最好嘅人生經歷。咁而喺一個啱嘅場景入邊，我哋如果能夠發揮到我哋自己嘅天賦，同埋我哋真係覺得呢一個就係好似完整嘅自己嘅話呢，咁其實呢一件事呢，就係講緊係占星嘅一個最大嘅作用。係啦，咁然後我哋9月底呢就會有班啦，咁今次呢，我哋就會後少少呢先至有，咁呢一個都係今年最後一班啦。係啦，咁然後占星初班呢，始終係一個即係叫做一個好大嘅基礎。咁如果我哋真係想了解黃道12宮，其實點解佢會真係一直以嚟同我哋所有經歷都有咁樣嘅關係呢？咁其實就真係唔好錯過啦。係啦，咁然後呢，我哋仲有之後嘅占星中班啦。咁行星呢，就係講緊係一啲我哋比較 practical。同埋真係人嗰個多面性、嗰個複雜性、心理嘅狀況，其實就係嗰10粒行星全部可以反映晒出嚟。咁而呢一樣嘢呢，係我哋一啲行為模式啦、思想啦，同埋我哋情感嘅回應方式。咁點解同啲星有關呢？咁其實呢個真係宇宙嘅一種力量嚟嘅。佢其實就話俾我哋知，我哋每一個人都係真係有個小宇宙。我哋如果真係喺啱嘅場景，可以真係發揮我哋嘅小宇宙呢，其實好可能我哋真係會見到自己嘅生命係有另一個可能性，係有太多嘅可能性。咁當然啦，咁如果真係喺呢一方面咧，即係點解就係令到我哋更加可以了解自己咯。咁同埋令到我哋咧更加識得掌握咧喺星象入邊俾我哋嘅機遇。咁而呢一個咧係即係我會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得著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亦都係咪迷信呢？咁我就覺得咧呢一個只不過係宇宙俾我哋嘅一啲信息啦。咁係可以令到我哋，因為收到呢個信息之後，係有一種好大嘅醒覺嘅。咁然後如果係喺呢一個層面，係令到我哋覺得我哋自己唔同咗，又或者我哋真係仲有其他方向係可以行嘅話呢，咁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工具嚟嘅，就係咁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嘅直播分享就到呢度啦。咁喺呢一度呢，咁都會盡量抽多啲時間同大家分享下星象嘅啲信息嘅。係啊，咁因為2027年又嚟啦，咁其實呢，我就係好忙咁樣喺度做緊下年嗰啲嘢啦。咁然後下年到底會係點呢？其實咁當然啦，即係其實每一年都好強烈，但係2026係一個好核心嘅強烈，然後跟住佢點樣帶動我哋之後嘅生命旅程都會好唔一樣呢。咁就睇下大家識唔識把握呢個機會啦。好，咁我哋今日嘅直播分享就到呢度啦，拜拜。